大家好啊！今日專登嚟試下呢個飛機啊！我哋今日天氣唔錯啊，又唔係話真係好猛陽光咯，咁啊可以令到我哋放飛機嘅時候啲 flight 更加高啲，因為你太勁嘅時候咧，嗰啲反差太大啊！我哋嚟呢邊，咁我哋而家又可以翻轉頭咯。咁而家我哋可以見到呢度啲好靚嘅海面啦，心情都特別靚啊！Neo 2咧，除咗佢方便性同避障好用之外咧，而佢嘅畫質咧都比第一代提升咗唔少嘅。雖然 sensor 嘅大細都係一樣，而且仲可以拍到 4K 60添。咁啊，今日試咗大概有係1個鐘頭到啦。咁如果有機會咧，我相信以後去旅行咧，帶呢一部 Neo 2咧好方便。死啦，屋企部 Flip 唔知點算啦，嗬〜